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 The Let's Rhapsody Channel 啦。今日呢係一條開箱片嚟嘅，咁同大家介紹翻先啦。呢個係我今日5月31號拎到嘅Genji 嘅 figure 嚟嘅。咁呢個係 Overwatch 一隻遊戲啦，守望先鋒啦，暴雪出版嘅遊戲嘅一個 figure 嚟嘅。咁就由 Good Smile Company Figma Series 嘅今次編號係373啦。就整咗 Genji 呢隻公仔出嚟，咁就係島田裕士啦。咁相信有玩 game 嘅都知道呢個遊戲人物同埋呢隻 game 嘅。咁首先開箱之前講一講個 display 先。咁呢個就同平時一般嘅 Figma 其他嘅盒裝設計都差唔多噶啦。咁後邊 show 翻個 display 有啲咩動作佢係做到啦。咁其次就係佢呢個盒裏邊嗰個盒面個顏色都用翻淺綠色同白色做主調嘅，就即係 Genji 本身嗰個機械身體上面嗰個顏色。咁我哋而家開箱先，係啦。咁講翻啦，呢隻figure 就係可動性幾高嘅。咁講明 action figure， 咁可動性梗係高㗎。咁另外就係佢呢個講當初話出貨嘅時候，其實都係講5月內會出貨，好似都話提過係5月尾。咁而家5月31號呢個日子，咁都算兌現咗佢嘅承諾嘅。不過就係大家都等咗一排，可能都有啲期待。咁而家就開箱啦。裏邊都嗰個都用咗淺綠色嚟去做底色嘅。睇一睇隻 figure 先。咁個膠盒呢，裏邊本身就4層設計啦。呢度就咁睇就好似2層咁。開咗第一層呢，就可以攞到 Genji 出嚟先噶。個 figure 本體，咁佢大約有啲膠紙咁樣做 protection 咁樣。咁其餘就係關節位，佢都有攝一塊細嘅膠紙落去嘅。咁你如果一般嘅話，其實如果除啲膠紙唔想整爛塊膠紙嘅話，你只要輕輕力咁樣將個即係關節位，例如你手咁樣將個拳頭掹出嚟，咁你就可以攞翻個膠片，咁你再塞翻落去。咁步驟有啲繁複，但係咁如果你自己私用，好似我咁，我純粹係攞嚟玩嘅 display 嘅，唔會再轉手賣翻出去，咁你就搣咗就冇問題。係啦，咁我 skip 咗一部分先嘅。咁呢個就拆咗出嚟嘅 Genji 啦，咁我放咗一邊先，陣間再同大家睇下仔細啲睇下嘅可動性。咁睇埋其他配件啦。咁佢個 stand 啦，咁照舊 Figma 嘅膠袋啦，咁你可以唔用嘅時候想收藏容易啲嘅，咁你放落去，咁佢都夠位噶啦。另外你其他配件就可以 keep 喺入邊，咁純粹唔會唔見咗唔記得放咗喺邊嘅啫。咁個 stand 啦，說明書啦，簡單講下有啲咩咁樣。嗰個 handstand 個 set，咁呢個佢7個手型啦，再加埋佢另外陣間有一個係佢放啲飛鏢嗰個姿勢連埋個手型嘅，咁計埋就8個，咁再加埋佢而家本身 figure 上面嗰2隻手，咁就有10隻手噶啦。咁都幾多嘅，你俾你轉換唔同嘅姿勢啊，有啲係佢做緊忍者，即係合埋得2隻手指伸出嚟嗰種姿勢啊。同埋其他拳頭呢，就有啲就合掌，有啲就係有空隙，咁你就可以攝把劍落去組裝翻咯。咁呢2個就係俾你延伸個 stand 少少嘅啫。咁下邊黑色嗰粒嘢就係裏邊其中一啲關節位，預防你唔見咗或者你要轉換嗰時可以用啦，備用㗎，但係都得1粒嘅啫。呢個就係嗰個成 set 嘅 handset 啦。係啊，漏咗一個手型啊，唔記得講啦。嗰個剩翻嗰個空位呢，就係俾陣間有一個去連埋飛鏢，即係唔係放飛鏢嗰個樣，係將啲飛鏢揸喺隻手指拳頭罅嗰啲位呢。其中一個手型就係嗰個，咁你額外都可以套埋落去。
咁呢個係說明書啦，日文版啦。另外反轉另外一頁就係英文嚟嘅，純粹簡單圖示你可以點樣放落去啊，但係佢又冇仔細咁介紹你其他嗰啲組裝插入去嗰時候嘅步驟係點，咁都比較簡單，所以你自己再睇下研究下都冇問題嘅。呢個就頭先我講嗰個手型啦，手拎住飛鏢嘅，睇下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先。有啲似Hugh Jackman 嗰個狼叔嘅狼爪，短好多不過版本。另外兩把劍啦，一把就嗰啲短刀嚟嘅，係啊。另外一個呢，就放大技嘅時候呢，嗰把熱刀嚟嘅，即係嗰把劍嚟嘅。即係召喚條青龍出嚟嗰個劍，係啊。下邊呢個呢，佢分開咗，另外裝住呢個呢，就係嗰個頭先嗰個即係拋飛鏢定鏡嗰個動作，連埋個手型一齊嗰嚿嘢。係仲有一層膠嘅，佢有4層啦。咁2層為之一個單位俾你夾住，放埋啲嘢一齊。呢個就係嗰個手型啦，可以睇下先。飛鏢啦，3個啦都算做得仔細嘅，即係佢飛鏢塗咗銀油嗰度呢，好明顯靚好多嘅。下邊就半透明膠咁樣，染咗啲淺綠色啦。好啦，咁跟住然後我哋講翻跟住個 figure 啦，終於到重點啦。係啦，咁呢個就首先睇下佢個頭部喐動動作先啦。佢因為佢個頭同個頸就分開嘅，咁你即係佢頭頸嗰度一個位啦，頸到身有一個位，你可以再拆開啦。咁我覺得頭到頸個位嗰個頭部喐動動作其實就唔大嘅，今次最多你上下左右個 range 唔係好大咯，上下你都仲可以喐下去嘅。咁大家喐嗰時注意翻啦，上面頭頂嗰即係本身頭盔側跟嗰2條尖尖地嗰個嘢都幾緊喐嘅，所以每次插到都有機會你會整損，如果唔小心大力按壓嘅話。係啦，睇埋下邊啦，下邊寫埋佢係寫齊嘅啲字，武神啊，佢嗰個左邊心口嗰個25號數字啊。其實唔係淨係光線問題同埋掃出嚟咯，我覺得佢嗰個點講呢？即係佢而家有個紫紅色嗰個，除咗機械之外，佢有啲筋肉 feel 嗰個顏色嗰個調色，我覺得有少少唔知點講，暗碼得滯，正偏紅得滯，好似同即係始終你自己圖再影完 Photoshop 或者燈光配搭，會影出嚟可能會再好啲。就咁睇我就覺得個調色可以再好少少。手部嗰個喐動就大概係咁啦，佢都多個關節位嘅，膊頭一個，跟住然後手部嗰個你盔甲機械嗰個，即係嗰個白色嗰塊個片又可以喐動啦。佢有啲位置做咗軟膠，好似係啦，即係嗰個腰間呢，你咪見到白色嗰啲位，其實都係軟膠片嚟嘅。嗰個大髀上面嗰2塊都係啦。然後腳嗰位啦，頭先 show 咗啦，嗰個前邊嗰個即係個腳趾位嗰度呢，就有個關節嘅，咁你可以擺動作嗰時，例如佢掂地啊、屈曲咗腳趾，你都可以自己整翻出嚟。睇埋後邊啦，佢個 hip 位原始個 pat pat，佢又唔係好突喎，今次個整出版本反光另計啦，影出嚟效果加閃光燈。咁劍嗰個位係360度旋轉啦，佢分開咗一節關節啦，見到有個球形嘅關節位啦，俾你撳翻把劍落去啦。另外其實呢個劍位嗰個劍柄除出嚟係冇嘢嘅，係真係冇嘢。咁你去你另外都揾唔到嗰個淨係嗰塊劍片插翻落呢個位，咁就係
你見到頭先另外介紹嗰額外2件配件啦，一把放大鏡嘅劍啊，而家睇翻嗰個設計先，係寫咗嗰個標誌，同埋另外嗰個劍套嗰個位都有嘅，係啦，英文字，呢啲 detail 寫得清楚，同埋佢冇兩埋一嚿咯，啲字整得幾好。咁下邊個劍位又係一樣啦，頭先一樣除出嚟冇嘅。咁講翻呢個先，就係頭先另外配件你見到下邊有2把劍噶嘛，而家呢度。咁另外2把劍呢，就係當你當佢拔劍拔咗出嚟嗰時候呢，咁你就除咗前邊嗰個劍套啦，然後令佢換佢手型，然後揸住一把劍就變成係好似掹咗把劍出嚟揮咁，佢就唔係真係有把劍你可以活動性咁樣喺個劍套成把拔出嚟，佢係另外額外整嘅。咁如果佢整到可以真係一把迷你劍，跟住然後你可以掹把細劍出嚟，咁更加仔細啦。但係呢個價錢嘅話，我覺得係做到呢個就差唔多嘅啦。呢個就嘗試我而家將個劍嗰個塞落去個手型俾大家睇下。都要用啲力，咁有時候有啲 figure 嘅時候，可能手部要揸啲劍啊、棒球棍啊、武器任何之類咁樣，咁有時候會將佢即係劍把一部分掹出嚟嘅，咁先套落去。咁今次個設計就唔係直接成把嗰個劍把可以塞落個手掌嗰度，咁你就冇問題啦。如果唔係你要分2次拆嘅話，咁呢啲就注意翻，咁有啲容易斷咯。呢個就冇咩大問題嘅，直接都放翻落個手型就得㗎。另外換一換呢個放射飛鏢嗰個慢動作嗰個手型俾大家睇下先。你睇翻佢嗰個 display 嘅圖都係有介紹翻佢嗰個動作，你可以跟翻整翻同一樣嘅動作去影相。呢個換翻個手型先。今次啲手型嗰時候，佢拆出嚟唔難喎，即係你好容易拆出嚟，同埋拆翻落去嗰個筍位設計得幾好，幾順暢。我唔知係咪盒都係咁咯，我覺得呢個比較容易操作咯。有時啲 figure 你嗰個關節位，有時候唔小心掹埋出嚟，佢係好實嘅話呢，你好難撳落去都幾辛苦。呢個設計比較 user friendly 順暢啲，我覺得。係啦 ，stand 試下插一插俾大家睇，上邊印咗 figure 嘅，同埋暴雪高斯都有嘅。Grazer 你見到 Grazer 有寫住。呢個就係個 stand 啦。咁我可能呢個部分，我唔知最後會唔會 skip 一 skip 咯，因為係啊，仲要組裝埋。我驚大家睇到呢個位都有啲悶。我又係深宵拍攝，把聲有啲沉咯。唔好意思啊，係啦，呢個就係 extend 嗰個 stand 個位啦。咁你加長佢，咁你插嘅時候又活動範圍會大啲咯，同埋係可以個人再高啲咯。但係佢個筍位唔知點解係有啲難插嘅，反而你本身除咗呢個 extend 呢嚿嘢呢，就咁插落去嗰下呢，又冇咩問題。所以最後我呢度係第一下係掹咗佢出嚟先，跟住先再裝落去，因為而家有啲難插。但係呢個會好插啲咯，呢個大家再研究下啦。我就咁影片咧，好難走力。咁佢都 hold 得實嘅。好啦，咁呢個就係大約。完成咗之後，我擺咗 post 俾佢啦。呢個係你當佢半抄啦，都係跟翻個圖嘅。咁另外就一邊拎把細劍出嚟咯，細刀出嚟。咁後邊因為嗰個頭嗰條帶呢可以自己喐動，咁你盡量整高啲，咁佢就飄逸啲。係啦，單腳調起又動感少少。純粹個人自己擺 figure pose 嘅慣性嘅。
大家中意點樣玩就點樣玩啦。今次可動性都幾高，再加上跟住係半機械人啊嘛，所以嘅關節位有少少破晒嗰啲唔係好，反而冇咩所謂咯。咁呢個 figure 整體上都 OK 嘅，今次開箱係啦。之後就某啲我自己擺 post 之後幫佢影嘅相啦。係有興趣可以再上我 IG 睇。係多謝大家收睇我今次嘅片，下次再見啦，我哋拜拜。